㗎啦，咁都係相信會比較上係長啲路程㗎啦，因為呢匹馬咧就佢本身個呼吸都係比較上長啲嘅。咁啊，如果大家有機會近欄聽得到咧，就會聽到佢回氣嘅時候係比較上一個長啲嘅呼吸嚟嘅。我就曾經啱啱有一日咧，就喺烽火台，咁呢隻馬就出嚟晨操啦，咁啊3隻拍住，好明顯佢係一隻好長嘅馬，因為我聽到隻馬嗰個 breath 係好長嘅，佢嗰啖氣係唞好耐先回一啖。即係有陣時係話聽呼吸，你哋已經知道嗰隻馬係長途馬、短途馬咁咩？唔緊要，係唔同嘅。嗱，我諗最緊要一樣嘢，將來嘅表現點樣我唔理。你跑到咁上下，如果你冇興趣要我同你攞個澳洲。係啊，而家嗰邊啊，喂，我講樣嘢俾你聽，講下馬會。記唔記得早幾年有隻叫優勝啊？係。咧，我哋有老友啊，吳守基先生買咗啦。攞咗落去咧。贏咗表列賽高富港金杯，嗰隻金杯又送咗俾阿吳生度啦。好啦，咁除咗咁之後咧，我另外一個老友啊，阿胡偉林生咧，嗰隻李鴻偉略咧流咗鼻血啊嘛。咁啊，胡生話：喂，不如俾咗去嗰邊啦，攞咗紐西蘭啊，俾紐西蘭嗰個好有名練馬師啊 John Wheeler。連贏4場去跑，而家跑奧克蘭跑紐西蘭杯，不過好唔好彩就嗰隻紐西蘭杯2級賽輸咗。但係連贏4場上去，得唔得人驚？原來香港跑馬會咁犀利，係喺香港唔得嘅話，你揾唔揾到你嘅路程係嘛？係啊，揾唔到你嘅路程。因為李鴻偉略喺香港跑短途，喺嗰邊咧揾嚟跑2000、2200好嘅。已經冇得講啦，係咪先啊？140萬。好啦，140萬呢隻咧就係呢一 fan 嘅仔嚟㗎嚇，媽媽扮燒 sell 嘅。如果真係再大家睇嗰個母系統方面落到去下邊咧，就一代馬後 Mies 㗎，咁同埋 King Mambo 啊嗰扎。咁我咧就舊年喺愛爾蘭就睇過 King Mambo 啊 brother 叫 Mingan。係。啊 Mingan 嘅馬個樣同 King Mambo 唔同嘅。但就打仔嚟嘅。offer 喂賣俾我嘛，哇 brother King Mambo 你俾幾錢先？你俾幾錢先？160萬，170啦，87，真係未頭嗰4-5 lot就嗰個價錢就變咗好抵啦，而家你比較翻就變咗。嗰隻地拉米抵，地拉米抵係。嗱，而家87嘅話咧，馬會喺呢隻馬嗰度都已經有50幾萬嘅盈利㗎啦，而家81萬左右翻嚟，85,000蚊美金㗎啫嚇。馬會而家就係。將有好多人可能喺股票市場、喺樓市嘅利潤都敏感啲，將財富轉移。